哋呢排冇啊。係點啊？我哋呢排冇，唔係等陣，你而家係姜濤 A 定姜濤 B？我應該同邊一個即係諗下點樣傾偈啊嘛？啊，而家冇所謂啦。而家冇錯，而家係姜同姜絲咯，其實唔係，其實姜濤 A 同姜濤 B 都係姜濤啫。即係我身為一個雙子座，就想話俾你聽，其實即係我都有兩個自己喺入邊嘅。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嘅，咁但係應該係兩個人一齊去合力保護你咯，所以係冇問題嘅。多謝。我會，係啊。咁就啱啱嗰隻，而家變咗我主持啦。我覺得可以。呢排嘅興趣就中意咗傾偈。係咯。咪講笑。我都要多謝你即係揀咗你要倔強呢一隻歌嘅，同埋喺你嘅 show 之前出咗俾大家聽。但我個問題都想問，點解即係4年後先出咧？因為呢隻歌寫咗4年啦，有4年。哇！過幾日2026啦。有嘛？係啊。唔係，我覺得唔係講真，你一寫俾我呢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知道我一定會出。係，但係我一直想揾一個最適合佢嘅時候，係因為我又唔想佢係一首情歌，因為我聽嘅時候，我相信唔係咁簡單嘅，我覺得係仲有啲最 deep 嘅嘢上面，所以我覺得要等姜濤 A 同姜濤 B 佢溝通完之後，咁佢先至可以有個最合適嘅 timing。我覺得今年就係呢一個 timing。OK。有冇錯呢個解釋 ？OK。可以嘛？好，完全 OK。完全 OK 係嘛？可唔可以出去睇下？出嚟睇咯，嚟啊！你有冇一場嘅場？參觀啊！介紹下。介紹下係嘛？嗱呢一區咧，就 fans 嚟嘅呢一區我哋今次個台咧，就以岩石作呢個呢一個設計啦。係啦，咁啊觀眾咧就會見到有呢個270度嘅 video wall 啦。我有睇過你喎。有睇過你喎？好靚啊！好靚係咪？有冇現場俾你再擺多次個起圍啊嘛？點可以睇啊？唔係講下先。過咗啦。唔想。OK。係咯，都差唔多係咁啦，就係。仲有冇啲咩想傾啊？仲有啲咩想傾啊？有首歌好想唱咯，有一首我好中意嘅歌。其實我想講真係，你嗰啲歌嘅點擊率我真係有份幫嘅真係，因為我冇辦法忍唔住，我真係好成日都聽。大家咁話？大家咁話係咯，咁啊嚟嘅喎。你揀嘅喎，你。我揀㗎。你真係中意嘅，真心。真係中意。我有幾個朋友喺度話咩？姜濤你今晚演唱會啊？係咪伊人做嘉賓啊？伊人啊係，我可唔可以上嚟睇？我之前8場都唔嚟，係呢場。唔係，佢想睇你尾場啫。係咯。係啊。OK，多謝你幫我解釋 OK。好，咁我就可以同你一齊唱呢首我喜歡嘅歌嘛。好，請。叫做留一天。